好，大家好，我係李健強老師。今日咧會教大家解一元一次方程嘅。咁我相信大家咧之前都學過噶啦。解一元一次方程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個口訣啦，就係乘、拆、喐、抽、除。咁幾時我哋需要乘咧？即係我哋嘅第一步乘法。咁就係當我哋見到啦呢條一元一次方程有份數嘅時候啦，我哋就需要用乘法。咁所以咧第一步我哋需要做乘嘅呢個方法。好啦，咁乘啲乜嘢咧？咁我哋要諗一個數字咧，同時係可以約走咗4同埋約走咗3噶。OK， 咁我相信啦，大家應該都學過最小公倍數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都知道12咧，其實就應該可以同時解決4同埋3，可以將佢哋約簡至成為整數噶啦。OK， 咁所以咧呢個位置我會首先啦乘翻12啦。咁但係與此同時，同學你要記住，OK， 如果我哋左手邊乘12咧，我哋右手邊咧都需要乘翻12嘅，OK 得唔得？因為佢哋係一個天秤嚟嘅，要保持平衡嘅話，左手邊做咩，右手邊都需要做乜嘢？OK， 咁跟住第二步係乜嘢啊？OK， 第二步咧係叫做拆，乘、拆、喐、抽、除。咁如果拆嘅話，我哋見到括號就要拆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個12咧係需要乘入去個括號度噶，OK， 咁所以咧你見到咧12啦。乘咗 Q/4 啦，再加翻咧12啦，sorry 用翻藍筆先，12啦，去乘翻呢個嘅 Q/3，咁呢度咧，咁就大家計一計數啦，就會等於84啦。OK， 咁然之後咧，大家就可以做約簡呢個動作啦。OK， 咁約完之後啦，你會發現呢度剩翻3啦，呢度剩翻4嘅，OK， 咁所以咧剩翻嘅咧就係叫做3Q 加 4Q，OK， 跟住咧你發現咧其實好自然地啦，呢一個數字咧其實係可以整合為並變成 7Q 嘅。咁乘、拆、喐，咁啊通常幾時要喐咧？就係當我哋如果隔離都有相同嘅未知數啊，或者數字咧，我哋需要歸類嘅時候，我哋先會喐。咁乘、拆、喐、抽都係啦。抽嘅話就係當我哋有譬如我哋有個 Q 啦，同埋我哋加3XQ 咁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個 Q 做主項，咁我哋呢度咧就會係要抽個 Q 出嚟。但係好可惜啊，呢兩步咧都冇啊。OK， 咁所以乘、拆、喐、抽之後就會到除啦。OK， 咁最尾咧，我哋只需要將個 Q 咧個7抌過去做除法，咁我哋就可以得出一個好完美嘅數字啦，12，得唔得 ？OK。好，仲有疑問嘅同學咧，歡迎去問翻你相關嘅老師啊。呢一條嘅講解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各位。